你啊好啦，有私人飛機坐，我哋啊真係恨都恨唔到啊！原來而家小動物咧都可以坐私人飛機去旅行㗎。今集越講越好咧，我哋就嚟到寵物假期，揾咗佢嘅創辦人 Kenneth 咧，同我哋傾下偈，等我哋一齊飛去揾佢傾兩句嚟。Hello Kenneth， 首先多謝你。我知道你喺旅遊業咧都有20幾年嘅經驗㗎啦，但係點解10年前左右咧，你會諗到做呢個寵物旅遊嘅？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成個心路歷程，點解會發展咗呢一方面咧？OK， 咁其實你我諗我喺旅遊界啦，其實我出嚟做嘢咧已經係一直就做旅遊㗎啦。咁啊做咗24年嘅時間啦。咁其實大家都知旅行係做啲咩啦？人嘅業務啦、機票啊、酒店啊、自由團等等啦。咁喺10年前度咧，其實一個契機，我諗係都遇咗一個好嘅朋友。咁其實大家都傾開其實佢又本身好中意小動物喎。咁其實咧個契機就係佢哋帶個小朋友，即係我哋叫狗狗我哋叫小朋友啦，帶過去咧之後咧一試難忘。因為其實大家都冇諗過，原來帶狗狗去旅行咁 amazing 一件事，咁所以翻嚟其實大家都有諗過，其實呢一樣嘢喺香港其實係一個好罕見，冇乜人做噶嘛。我哋可唔可以將呢樣嘢發展咗一個事業咧？咁啱嗰段時間，我哋去做個班底嘅時間啦。咁當然一定要有旅遊嘅元素，一定要有識做寵物文件嘅元素等等。所以咧就我哋一齊去傾咧，就去做喺10年前創辦呢一個做寵物旅遊同寵物移民嘅公司啦。10年前開始嘅咯，但係其實我知道10年前係幾乎好多人都認為寵物唔可以坐飛機啦，又飛去又要隔離啦。咁咧，可能甚至要寄倉嗰啲叫做貨機先可以啦。咁但係當年已經有呢樣嘢㗎啦。其實可以咁講，你講得好啱啊！其實10年前其實都有呢啲嘅業務，不過因為實在係資訊又唔發達啦。就算今日你喺網頁揾一啲同寵物旅遊都揾冇啲咩資料喎。咁其實嗰段時間你問我哋做都幾慘㗎，因為其實好多個同行都話點做啊？帶隻狗去旅行幾廿萬。點做啊？咁嗰段時間其實都有少少摸住石頭過河嘅。你可以咁講，好多人都話其實帶狗狗又要寄貨倉，又要寄成。其實喺10年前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形式去做，不過嗰陣時唔係好發達，即係我諗大家連帶去坐下船都未必咁多，咁何況搭飛機？咁所以就其實嗰段時間都係喺10年前開始慢慢舉辦嘅時候咧，我哋每一班都每一個做調整到而家今日咯。咁但係當中有冇遇到好多困難啊？我諗呢10年上，我諗都算一個幾真係我唔好叫困難啦，我叫做一個階級啦，一步一步咁向上行啦。因為始終做寵物旅遊一個，我覺得係比人類嘅旅遊咧，嗰個複雜程度係多，我諗有100倍以上。咁包括就係可能人要做簽證，但係寵物做文件做嗰啲嘢咧，又要搞得耐啦，有啲要搞半年1年啦。咁疫情時我哋試過幫一個寵主係移民啲寵物去菲律賓，5年搞咗5年，咁啲狗狗老埋啦，5隻，一隻就走一隻，走剩3隻。咁因為都係可能一啲政策嘅問題啦，令到佢哋啲嘢好多卻步，又要去延遲咯。所以我淨係講個文件處理已經係相當之困難。咁的而且確有個好處嘅，雖然話好難，但係有個好處就係冇乜人做。物以罕為貴嘛，咁所以當坊間啲人話，我哋想揾啲寵物託運啊、寵物移民咧，都係講緊1、2、3間嘅公司咯。咁你睇準呢個商機喎。咁其實喺疫情嗰幾年啦，係咪你嘅事業係一個低潮啊，還是係反而係一個契機，好多人要見唔到啊，要運過去啊，定點咧？我諗我好中意同啲朋友仔講嘅，有一個叫我哋叫成也疫情，敗也疫情。咁所謂敗也疫情先啦，點講咧？因為我頭先都講我係做旅遊出身，咁其實大家都知道疫情嘅時候咧，係啦，人哋又叫做冇生意，我哋叫冰封，完全唔使開㗎啦。旅遊大家都知嗰段咩日子時間，咁我哋好多行家同行轉晒做咩啊？一係就做方艙醫院啊、隔離啊，一係又做 Uber 啊。
外賣啊等等啊。咁但係我好彩，即係喺10年前有做即係咁巧一個機遇，我哋去創辦呢間公司。咁喺疫情嘅時候咧，反而咧呢個業務就不跌反升嘅。做啲咩啊？點解咧？因為我哋都講緊旅遊叫做即係我哋叫寵物移民啦。喺嗰段時間係個剛需嘅時間，我諗相信可能你嘅朋友啦，或者在座嘅朋友聽到都話，實有你身邊朋友喺疫情時候要移民噶嘛。嗰段時間都係一個移民嘅熱潮。移民熱潮嚟講，大部分人咧都會想帶埋自己啲我哋叫咩啊？龜狗蛇鼠貓兔仔係啦，乜嘢都有嘅。係都想佢真係想帶埋佢一齊一家人啊嘛。咁嗰段時間咧咁啱又撞埋疫情啦。咁變相我啲飛機又有問題，運航飛唔到咯喎。咁變相我哋做寵物移民嘅嗰個需求係急劇係增加。咁講緊係嗰個數字係即係我可以講得得意啲嘅數字，就係其實啲同事每日喺公司等電話響，好快，因為好多人問啊，好多人話好想一個月後就要走啦，我哋可唔可以快啲帶啲寵物去英國啊，去唔同國家？咁嗰段時間反而疫情嘅時候咧，幫咗我哋公司喺嗰個寵物移民嘅生意咧一個幾大嘅升幅咯。咁啊，呢個係我諗啊，觀眾們咧聽到咧，我哋成日都話每一件事咧都有兩面啦，唔係全部都係負面嘅。Kenneth 係一個好好例子啦，喺我哋覺得個市場最艱難嘅時候咧，反而咧佢揾到出路咧，亦都令公司嘅生意咁好。咁喺探討呢個生意之前咧，我哋就不如講下你個人嘅20幾年前啦，講緊好後生嗰陣時，唔得嗰10零歲幾歲啊？點解會揀入旅遊業嘅咧？咁你讀書嗰時唔會話一出嚟諗住做旅遊業噶嘛？哇！其實呢個故事真係我諗我係一出嚟做嘢就真係做旅遊界。咁其實即係咁講啦，其實我哋呢啲個讀書唔使啦，即係我哋叫做社會大學，讀嗰間學校叫做社會大學，係好出名嘅一間大學。咁其實嗰陣時讀完中午再讀埋 Ivy 啦，咁都要揾嘢做噶嘛。咁嗰陣時候做咩咧？咁都係揾一啲朋友介紹啦。咁跟住就有人介紹咗，不如你喺啲旅行社度做一啲叫做文件啊，即係嗰啲啲咪個填下表啊嗰啲嘢啦。咁好啦，又做下嗰啲出街啦。好咯，咁我就送信啊即係嗰啲大家明啦。其實就去做咗，咁1年2年。咁其實就都係做一啲後勤啊，或者係出去送下嘢嘅文件工作啦。咁直至到做咗1年2年之後咧，一個契機就有機會人哋有啲公司再請一啲個 counter 喎，真係坐喺 counter 度招呼客人嗰啲喎。咁我話，既然你俾機會我就試下咯，真係試下。咁我好記得想當年係24年前嗰陣時，人工應該係5000幾蚊啦。5000零蚊一個月啦，5000零蚊一個月啦，大概5000零蚊啦。我好記得，哇！出去真係搭電車啊，搭乘去送嘢啊，5000幾蚊20幾年前，雖然話20幾年前5000幾蚊都係低嘅喎，係好低，係咯。你20幾年前都係講緊都2000人啦，2000好嘛？咁嗰段時間真係都要做啊，唔識啊嘛，咁就好彩就同好多即係我身邊其實遇到好多貴人嘅。咁由做一個即係呢個 business 開始啦，慢慢做下咧，人哋介紹轉另一個人工。又係做旅遊喎，咁慢慢又高少少，當然高少少啦，有6、7千蚊㗎，已經好叻㗎啦嗰段時間。咁慢慢地，但係就由我上一即係再做一間公司開始咧，一做就做咗10幾年。咁就由一個 counter 嘅小朋友仔啦，慢慢升啦 ，junior 升到 senior 啦，升到 counter 嘅 supervisor 啦，咁就即係做一個分店嘅一個嘅叫做 manager 啦。咁一直咁慢慢做到而家嘅時間咯。咁其實都要一段時間嘅浸住啲經驗啦。其實你話貴人啦，我係咁睇嘅，因為 Kenneth 我識咗一段時間啦，佢人好好嘅。咁我哋都係話啦，貴人點會突然間喺你身邊出現啦？一定係同你嘅人品啦、人格咧有關係嘅。所以如果我哋做好自己，貴人咧自然會出現啦。好認同呢個 point 係我即係成日都講當你見到貴人出現，咁點解貴人會幫你咧？即係啱啱講得好好，所以你就平時你點樣對人，其實回力都嚟嘅。係啦，你對人幾多咧？你越對得好咧，嗰個回力都嗰個翻轉頭嗰個威力仲大咯。好啱一句佢哋成日講嘅，先付出後回報。因為只要你肯對身邊嘅人好啲啦，唔好咁計較啦，我相信咧啲貴人咧或者幫你嘅人咧，自動咧會走嚟出嚟幫手㗎嚇。咁好啦，你做咗20幾年啦，咁嗰時都係打工啦。咁咩引發到你話不如創業咧？咁其實我諗都係先講做緊人嘅旅遊嘅時候啦。我諗大概講緊13、14年前度啦。
即係依間公司開10年到13、14年到咧，其實都即係講真年紀開始即係有翻咁上下啦。咁係啦，即係有啲成熟啦。咁你冇理由日日都喺度，係咪真係每日都有諗嘅？係咪就係翻工打卡做嘢收工咧？係咪咁樣落去咧？咁亦都頭先我講過，都遇咗好多貴人啦，俾好多意見我。咁好多客都話啊，不如咁啦，如果你出去，我都支持你喎。咁聽到好多咁，我都覺得人都要衝出呢個舒適圈嘅，即係下下都係咪淨係匿埋喺個窿度咧？咁所以我就嘗試下嗰時都膽粗粗都係膽粗粗試下咯，因為我都覺得畢竟冇壞嘅，真係人又唔係我又唔係要借過百萬，又唔係借錢，咁我覺得去試下去做。咁嗰陣時候咧，我就衝咗出去咧做一啲旅行社一啲叫做搭台啦，即係其實就即係咩做自己啲客嘅啫。係啦，好多行業都有嘅，地產啦、髮型師都有噶嘛，咁就自己搭台，自己做自己嘅客戶咯。咁都睇下自己嘅客夠唔夠幫到你咯。咁所以嗰段時間都係一個轉換期，咁同埋都有另一半嘅支持啦。因為嗰陣時係未結婚嘅，係啦，咁啊一直同緊即係而家太太啦。咁其實我話你做啦，咁亦都有一個支持嘅鼓勵作用。咁我就一直咁樣去我哋叫做頂住又好，或者做住都可以嘅。因為其實旅遊界喺依10幾年至20年啊，其實變化好大，即係相信好多人都係網上啊嘛，其中一個好大嘅衝擊。個個都喺啲 Apps 都撳。係啊，所以我成日都問大家即係我中意問啲人問題，我啲公開演講都話，大家10年至20年有冇揾過旅行社啊？冇人舉手㗎嘛，咁啊只會識嗰啲 A 字頭啊、T 字頭啊、E 字頭嗰啲網頁㗎啫嘛。咁所以其實對我哋嘅衝擊大，但係調翻轉頭就係有一樣嘢，你諗辦法點樣迎接佢去更加做咯。咁所以你哋可以即係其實聽落去就困難。但係你過到佢咧，就係一個挑戰咧，就反而就更加好咯。反而我喺度傾偈啦，我聽到阿 Kenneth 係一個好樂觀正面嘅，即係遇到困難咧係諗下點樣去跳出去啦，突破自己嘅 comfort zone 啦，而唔係諗咧退縮啦咁。咁當然啦，身邊嘅人支持好緊要啦嚇，所以我成日都話只要你願意嘅，你同身邊人出聲衝出去 comfort zone，身邊人一定要支持。冇錯，最緊要就係即係都係講句即係。我哋叫做做咗咁多年，即係生意又好，或者做咗人啦。其實最緊要就係你點樣去對人，即係我覺得人係好睇到嘅。即係其實觀眾嘅眼睛係雪亮嘅，佢會望到你平時點樣做嘢嘅。咁當然可能你依刻唔覺嘅。咁一個好簡單嘅例子，其實有啲朋友可能傾下，佢見到你對佢冇乜嘢嘅喎，你日日都對佢咁樣唔覺。可能我就試過一個 case，就4-5年後無啦啦就話俾得，喂，有個朋友叫咗單好大嘅生意揾你幫手，可能旅遊。但係其實原來佢建立於就係呢4-5年前你同佢嘅關係，咁但係所以就我都有啲同一啲後生仔傾偈，我話唔好睇眼前好緊要嘅，個利益嗰下嘅啫。但係如果你睇遠少少咧，即係成日都話放長線釣大魚嘛。但係其實我哋講得好聽啲正面啲就係其實長遠有關係咯，長遠有義關係更加理想。有時候我哋即係屋企人咧、長輩咧成日講啦，你願唔願意蝕底啊？做多少少啊？係咪咧？9點到6點你搭正9點先翻工嘅，搭正6點又放工啊！又唔關你事嘅，你又話唔做啊咁。其實可能你身邊咧好多貴人啦，或者可能係長輩啦、前輩啦，佢就係睇住呢啲咁細微嘅嘢。當你真係慢慢去發展嘅時候咧，佢諗下幫唔幫你咧，就係睇呢啲位嘅。冇錯，我仲記得嗰陣時我做舊公司，咁而家上咗市㗎啦間公司當然。咁啊嗰間旅行社，我每一晚8點收工咧，就永遠都一定係會閂埋門做嘢，做到10點至11點。10點鐘就永遠有個外賣到。嗰陣時係堅持咗幾年，都係咁樣日日都咁樣做，一漸咁做。其實就係話齋，你唔識啊嘛，咪做多啲咯。你想做生意，你想做業績啊嘛，一係就叻，一係就時間啊。我覺得時間係一定係幫到你嘅。咁你付出咗，咁去到而家，咁你咪有收成咯。我覺得非常之好啊！呢一集我諗睇完咧都應該收穫唔少啊！我哋Kenneth 話我頭先入嚟嘅時候咧，都見到咧好多獎啊，好多呢個certificate啊咁啊，可唔可以同觀眾講下咧一啲你覺得自己做得好好嘅 power 嘅，同大家分享下啲成功嘅例子？哇！成功嘅例子啊！我諗我講下喺我哋做寵物旅遊業務一啲成功嘅個即係 case 俾大家分享下啦。我諗喺我好記得喺疫情嘅時候，咧我哋其實真係幫咗好多香港嘅客戶，因為嗰段時間咧，我哋叫做一票難求，買張機票都難又話要做手續，又話要打針，我身邊朋友咁嗰段時間咧，其實我哋試過一個月最高峰嘅時間咧，做過6班定7班嘅私人飛機，係好勁。咁你諗下，其實嗰陣時都飛到咩？好犀，因為就係嗰段時間
民航好多都機停係啊咗啦。係啊。咁我哋好多嘅客戶都需求我要急住走啊，有冇辦法啊？咁嗰段時間我哋用咗好多方法安排唔同嘅飛機，仲要喺咩？可能喺地中海飛過嚟啊！哇！喺澳門乜嘢地方都有，我哋真係要揾辦法啊嘛，即係去疏導啲客。咁嗰段時間大部分去英國啊、加拿大啊、澳洲啊等等地方都會有咯。咁嗰段時間的而且確我哋都冇諗過，即係做到一個咁高嘅一個好嘅數字咯。more than 8位數字以上嘅一個嘅營業額。咁但係你問我，其實調翻轉頭咁講，好感恩喺10年前做即係呢個業務。如果唔係冇人認知我哋嘅話咧。即係你諗下，大家連揾都揾唔到我哋。咁嗰段時間就因為好托賴，好多人認識我哋之後咧，咁嗰段時間啲電話其實基本上個個都話，我喺邊個電話邊個朋友介紹㗎？啱啱完飛又叫我揾你，我好多呢啲咁嘅個案咯。咁另外你問我做旅遊啦，其實你問我我自己本人，我覺得我最成功就係因為我好中意咧挑戰嘅。我好中意捐窿捐罅嘅，咁我記得即係大家都話旅遊有幾難度啫。但係如果我問下你有冇試過，即係我最成功就係幫我一個客國內客啊，搞咗一場求婚。咁呢個求婚係邊度求咧 ？NBA 嘅中場，唔係啩？有片㗎，有個畫面 NBA 中場，咁仲要喺個電視會出現 review NBA 啊。咁啊，當然呢個係一個好難得。咁當然大家我都做過咩馬爾代夫咩水底求婚，但係呢啲你容易處理嘅。但係有一啲嘅項目，呢一啲比較難。咁我覺得喺我哋嚟講，對我嚟講一個成功就係因為我哋做旅遊啦，其實我哋係帶俾客戶一啲叫做難忘開心回憶，我哋嘅 happy sharing 啊嘛。咁所以其實我哋一直諗緊點樣可以幫客去揾好多一啲，即係佢從來冇諗過嘅嘢嘅。因為頭先咁。無啦啦喺個中場求婚就試過啊，咁我亦都試過最大規模做過500人嘅一個嘅 tour，咁但係呢500個人咧，佢係分開50個嘅唔同嘅行程，咁有啲又話要上山，有啲話下海咁樣。其實你問我咧，呢一啲咧其實好大挑戰，但係我哋覺得過 over 咁做到呢啲挑戰，真係我覺得係好成功呢件事咯。聽落都開心啊！如果有人喺呢個中場求婚，我諗客人都會應承啦。開心嘅咁多啦，有冇啲其實當中你覺得真係有失敗啊，甚至沮喪啊？有冇諗過放棄啊，唔做啊咁嘅經歷啊？廿幾年我聽，如果講唔好真係你，我可以咁講無數，真係無數。即係我哋亦都唔可以話係客人嘅奄尖，因為大家都梗係客人好啲奄尖啦。但係我哋調翻轉去睇，其實應該咁樣講，可能有陣時係客人嘅期望同我哋要嘅嘢有分別有分歧。咁所以其實基本上我哋做呢行咧，我哋都慣咗㗎啦，就係講咩？我哋成日都會遇着好多嘅問題。咁我攞個少少嘅例子啊。我哋都經歷過某一啲嘅嘢，就係話無啦啦，我哋不可抗力，唔知有冇聽過不可抗力嘅事？我哋成日都發生㗎。以前咪好知嘅，係咪？自從呢個疫情之後咧，大家對於呢個不可抗力嘅字咧就好清楚。係啦，乜嘢就話不可抗力啦。所有合約入邊都要加呢4個字。係啊，咁我哋試過有一個經驗就係呢個真係好難忘，就係我哋有班嘅私人飛機定製嘅飛機準備起飛，起飛前4小時收到當地國家嘅政府通知。你唔可以再咁多客過去，有個原因嘅，因為保護唔知乜原因一個 policy，其實聽完之後你覺得好詫異嘅，但係佢哋起飛得翻4個鐘，咁啲客都準備㗎啦，已經準備晒啲嘢㗎啦，咁你點處理咧？哇！呢件事你覺得點樣處理咧？即係佢唔係唔俾你起飛，淨係唔可以咁多人。佢總言之唔俾你咁多人到啦。譬如話假設有20個人，其實得10個人，咁你點樣處理咧？嗱，呢一啲你又係嘈嘅喎，同埋喺出㗎。嗱，你冇理由捉1、3、5、6、7你就上啦，2、4、6、8你唔好上啦，冇理由咁樣㗎嘛。點解決你？係啦，咁所以我哋即時地係去揾好多方法，包括我哋揾埋當地，即係我哋揾埋當地嘅同事同政府接觸。我哋講晒理由，講晒成，我哋係用咗一啲嘅原因話俾你聽，我哋都要照做。不過我哋或者我哋會係咩原因？點解唔得啊？問好晒。如果平時你冇呢啲咁嘅經驗咧，咁啊大鑊啦。咁你唔飛就蝕錢㗎啦，架機訂咗。咁你揀人嘅話都大鑊個喎。咁另外班客戶點啊？數咯。係啊，你飛2班機都要俾錢㗎嘛。咁另外講一個係呢個應該係我咁多年嚟到而家都係第一位㗎啦。由沮喪變驚喜嘅一個行為，咁啊，我哋想當年有個航班係去日本嘅旅遊啦，回程因為航班嘅飛機有啲問題咧，就停低咗喺日本度，冇飛到嘅。咁當日連機場都熄晒燈㗎啦，冇人會服務你嘅。咁我哋要一個夜晚仲要落雨啦，
仲有寵物啦。咁我哋用咗好多嘅方法同縣政府溝通，去搞到好多樣嘢。咁啲客已經估錯啦，無啦啦唔俾我走。咁最後我哋令到客戶仲可以住到一晚嘅，再俾多個行程去玩。即係由一個叫做佢哋由沮喪又好唔開心到想鬧我哋之際，但係我哋做嗰件事去處理咯。咁所以頭先一直都講緊話係咪好多唔開心嘅嘢咧？我諗各行各業一定有。咁但係就睇下你點樣堅守呢個，即係堅守你個原則。因為其實我哋好中意嗰4個字嘅，化危為機嘛，有危就有機㗎啦。係啊，你冇危嘅話，咁點會有機會咧？我哋頭先咧就問阿 Kenneth 咧有咩困難啊，有冇沮喪，有冇放棄？到最後佢都會話俾我聽咧，其實所有困難咧面對嘅時候咧，全部都化危為機，所以喺佢身上咧好似揾唔到任何咧呢個放棄啊、困難啦、做唔到啦呢啲字。所以真係一個好好嘅表表者咧，俾大家睇到好正面啦、樂觀啦，有咩事咧都係辦法總比困難多，就係真係一個實實在在嘅人證喺度啦。但 Kenneth， 我哋呢個節目咧越講越好咧，就係想鼓勵多啲人咧去創業嘅。咁我都想你同大家分享下，其實創業你覺得最重要背後有啲咩因素咧？我諗啦，即係對我嚟講啦，我好中意用個愛呢個字，即係愛呢個字，即係你諗下你做一生意啦，咁你本身你自己對呢個行業你唔去愛佢咧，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話，當你愛呢件事之後咧，你就會好用心去做，包括你譬如話，我會去評估量度呢件事可行性啦，大唔大啦，我亦都會去因為我愛嘅關係，譬如我就講我做寵物呢個業務，寵物旅遊、寵物業務，因為我自己好愛小動物，亦都好愛旅遊，基本㗎。咁我就會自己用咗好多時間，我自己都去揾呢個其實點樣去處理㗎行程，但係我係做嘅時候好開心嘅喎，即係有啲人好受罪咁，揾到靈魂神都未搞掂，但係其實你問我好開心嘅喎。咁所以喺我哋未開始做呢個即係呢個公司之前，其實我哋一直去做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好開心，因為其實我哋因為諗住點樣可以帶埋小動物去，其實自己諗起都高興，我哋自己諗到開心。咁所以我哋去慢慢係去發掘，即係我頭先即係我早幾集都講過，摸住石頭過河。但係其實你問我係諗住係逐步好似揭開嗰啲皮咁啊，一塊塊啊，咁我就覺得原來咁樣揾到咧係先最開心。咁當你好中意咗呢件事之後咧，其實每一件事，哪怕係開心嘢、唔開心嘢、挑戰困難都咧，其實對你嚟講都唔係一個問題，因為你好愛佢嘛本身。係啊，係呢個我非常同意啊，因為我哋每日起身翻工啦，我諗都有2個情景啦，一個情景就哇今日有好多嘢做啊，見咩客啊，咦好開心喎，另外一個情景就唉又要翻工啊，又逼車啦，又辛苦啦，都唔知幾時先放得工，唉啲人又麻煩啦咁。咁究竟你想揀邊個情景咧？如果你真係開心嘅，一定好似 Kenneth 咁講，首先愛你嘅事業。係啦 ，Kenneth 有冇啲好難忘嘅情景故事咧，可以同觀眾分享下？其實真係數之不盡做我哋呢個業務。咁我講2個，我對我嚟講到而家講咧，我真係會有眼濕濕嘅一個，即係上嘅陣間熄咗鏡頭先。係好啊。咁第一個就係其實係一位移民個案嚟嘅。咁兩公婆帶隻狗狗移民，咁處理好晒咯，即係整好晒手續啦，咁等待日子咯。咁跟住咧就喺出發之前，我唔記得咗2-3個月度咧，定1-2個月前啦，隻狗狗急劇嗰個身體有狀況。咁當然你都知道寵物一有狀況就咩事情㗎啦。我經歷過。咁係啦，咁即係哇！佢哋咁嗰時我哋嘅做法就係唔係再同佢講 T&C 啊，講手續呢樣嘢，同時即時幫佢揾可能性，點樣揾到乜唔同嘅獸醫，乜幫佢，即係俾晒一切好方法㗎。因為大家目的咩啊？其實想為個小動物，即係唔係為嗰單生意已經放低咗。咁我哋一直咁去協助佢啦，幫佢做好多樣嘢啦。咁佢亦都喺度自己揾方法啦。咁去到出發之前2-3個禮拜，隻狗真係走咗，真係病咗啦，去咗倉橋啦。咁都係好唔開心啦。咁我哋都即係設身處地，即係我好中意講4個字叫換位思考。即係我會點樣，我喺佢係會點睇先？廣州喺我哋嘅業務咧係用生命、用愛嘅，唔係用錢嘅，係啦，即係俾翻100萬你都冇意思，隻狗走咗就走咗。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候諗咗好多用情嘅方法，去協助個客戶，寫心意卡啦，調翻咗我哋寫俾佢，俾晒方法啦。而最後咧佢因為移民啊嘛，佢一定要走啦嘛，咁我哋又以免佢又觸景傷情啦，成架飛機坐上去全部都係狗狗。
咁我哋冇所以我哋特登幫佢將啲即係安排咗用普通飛機坐 business，佢完全唔知啊。咁但係佢去到後期先知咧，佢係好感動，即係其實佢喺度話，我哋嗰啲同事喊晒肥肥，即係跟住攞翻啲相啊，跟住又製作咗啲箍筍啊，亦送晒俾我哋一隻狗狗。我記得係歌姬嚟添啊。咁呢個係好難忘，令到我好記得。其實你動之以情，客人會 feel 到咯。咁另一單咧就係一個 message 嚟嘅。咁咧我記得呢個係2019年，咁嗰時咧就帶咗隻狗狗咧，就同埋兩個係個母女嚟嘅，咁啊去咗日本玩啦。咁我親自，因為我做團噶嘛，我帶團咁帶佢哋玩噶嘛，我當然玩到開心啦。19年之後，咁啊去到我冇記錯，應該今23年度啦。around 咁我收到個 message 嘅，收到 message 啦。咁 message 內容就係講咧，好多謝你，咁啊帶咗嗰隻狗狗咧，應該希望佢聽到叫王子都記得。咁啊一隻 Poodle 嚟嘅，咁啊黑白色㗎，好多謝你嗰時咧就帶咗佢咧，我好感恩嗰時肯願意帶咗隻狗狗去咧。佢話呢一樣係記一世，咁啊到隻狗狗走咗咧，佢完全咧即係佢個冇咗人生，但係佢回住喺個主人嘅回憶，就係呢一段片段。咁所以有啲人問我，哇你好啦，阿 Kelly 做咗業務，下下就幾十萬咯，幾十萬。我話其實咧係嗰個嘅我哋做咗出嚟咧，俾客戶嘅成就感，即係我哋嗰個成就係客戶係竟然係哇係好多回憶俾到佢哋。因為講真，狗狗一世都係得10幾歲咯，叻盡都20歲。咁但係主人其實點樣可以去記住？其實呢一個旅行反而佢俾到你最大嘅記憶點咯。係啊，其實生命咧唔係在乎長短嘅，最在乎咧佢係咪豐盛啦。係啦，我哋之前講到啦，話你要好愛呢個事業啦，好中意呢樣嘢啦，就去創業。但係咧，會唔會有時候有啲人可能佢根本做嘅時候都唔知自己中唔中意，又或者咧越做咧越中意，跟住佢先創業咧？嗱，點解我咁問咧？因為我知道咧，你啱啱做呢個行業嘅時候咧，係冇養過小動物嘅，冇養㗎。後來咧有個奇遇咧，你就養咗先咧，越嚟越愛寵物，咁啊跟住咧就越做越好啦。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你呢一個咁得意嘅經歷咧？OK，都啱啱你講得好好啊！真係其實我本身冇養小寵物嘅，即係我又冇養狗，又冇養貓，乜都冇成嘅。咁頭先你講啦，我都係真係入咗嚟呢個行業，慢慢一步一步，即係我係調翻轉嘅，就由開頭都係做，即係有機遇做咗先啦，跟住佢就中途發現咗熱愛咗喎，跟住先慢慢落嚟嘅。咁我哋狗狗嘅故事亦都係我做咗呢個業務之後，我諗大概係18年度啦，2年幾3年後發生嘅。咁啊，呢個狗狗咧，其實我哋狗狗叫山竹啦。咁其實咧，佢本身係一個台灣嘅一個嘅流浪狗嚟嘅啫。你喺台灣隨意可以見到嘅。咁亦都叫香港叫唐狗。係啊，其實佢就係台灣唐狗。係啦，我哋叫米克斯。咁啊，其實咧，佢哋就我隻狗狗就係咧，俾人哋遺棄咗，喺一個新竹嘅一個新竹縣一個嘅垃圾堆側邊啦。咁有個姨姨咧就好好心嘅，睇台灣姨姨啦。咁佢哋應該都係收咗好多啲狗狗，見到即係唔忍心，收咗翻屋企。咁就睇下有冇啲人即係發佈出去，有人要就攞啦。所以佢屋企都養咗好多隻嘅。咁就另外佢先生，我有冇記錯，佢先生就行動不便嘅，所以其實唔好介意，佢屋企都唔係一個好富有。家境算係普普通通，係啦，不過好有愛心嘅一個嘅女士啦。咁啊，亦都咧知道我哋即係可能喺社交媒體見到我哋都做好多啲移民啦、旅遊託運啦。咁佢見到呢隻狗狗咧，隻隻都收晒喎，好多台灣人要咗，係冇人要呢隻狗，即係冇人要呢隻狗。咁嗰陣時咧，我仲記得隻狗咧，我哋賺果園噶嘛，受擺擺小白白嘅，最記得佢叫小白白。咁跟住之後就揾咗我哋，咁我同事即係我哋啲同事都非常之中意寵物，咁就二話不說就飛咗去台灣，幫佢搞文件、搞手續，就帶翻嚟香港。咁我還記得咧，上當日咧，真係好好笑一個 case 就係我同事問我：喂，有隻狗狗喎，好問我話嚇養狗好大責喎，嗰時諗緊，你知一世噶嘛？同你老婆一樣都一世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嗰陣時我同我老婆咧就講，我老婆本身有養唐狗嘅，佢本身有養嘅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好似一出，即係佢問我要唔要，我話吓唔好啦。跟住我老婆要啦，我就跟住到我咧說服到我咧，我太太都係諗先。咁啊，好似滅霸咁愛唔愛咁啊，一直出到去機場。咁但係當見到佢出嚟嘅樣咧，咁兩個都冇感覺，即刻嗰個反應就。唔再搣啦，跟住就收咗翻屋企。咁啊，第二個2日咧就打
全香港最出名嘅蜂啦，所以就係叫山竹啦呢只狗狗。咁呢只狗係啊，咁呢個故事咧，即係時候擺埋嘅故事，即係我好記得就係嗰個姨姨叫李姓李嘅，叫李姨姨，佢都講其實咧呢個叫做山竹公主啊，哇！佢諗都冇諗過，佢喺 Facebook 講。竟然佢收咗翻嚟，竟然會俾個香港人，竟然運翻香港，終於變咗公主。咁咧去到後期咧，我自己好似喺一個社交媒體，我有發布嗰樣嘢嘅。我話咧其實就唔係隻狗狗幸福，我又好幸福。咁樣都可以識個緣分啊！咁啊，所以咧到今日咧，其實隻狗狗做咗屋企好開心啊！日日都有一變咗香港寵幸咗嘅女公主啦，真係。咁所以你問我呢一個都係我中間發生嘅故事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件事之後咧，其實我哋都有一啲叫做vision 啦，我哋其實都有 vision。當見到客戶帶住啲狗狗咧，其實我哋即刻會咧，好似咧能量滿滿，好 hyper。因為其實我哋都好想俾客戶睇到，其實我哋都好愛佢。其實等於你個客人哋感覺到愛佢咧，其實佢自己感受到嘅。係啊，所以喺我呢廿幾年咧，由我做零售咧，我一直都冇當過客係客嘅。係啊，真係講得情感嘅都會講嘅。所以有試過有客問我哋會唔會喂真係去外國移民運架車過去點運啊？海外買樓時，我真係試過幫人哋介紹晒而家海外買樓，咁咪介紹個朋友咯。問我乜嘢保險啊，乜嘢都有嘅，已經係朋友㗎。係已經係朋友啦，咁所以就因為我哋同客由寵物建立一個幾深厚嘅友誼咯。咁呢個都係我覺得我哋會堅持點解會繼續做呢個，我哋好似好艱辛，但係因為一個會有個使命，會有個使命感咯。但係我頭先聽到一句咧好精彩嘅。就係咩啦？通常我哋聽到呢啲情景啦，山竹公主啦咁，我哋大部分人我諗90%以上嘅腦袋咧，就算我頭先腦袋都要閃一閃，就係話：哇！你真係幸福啦，可以咧由台灣飛到過嚟。但我頭先聽到係講乜嘢？佢係講我哋好幸福，因為有咗呢隻狗。咁我呢個咧，我相信係你同人有少少，可能有一般人有少少唔同嘅諗法，導致咧你喺呢個行咧做越做越好，因為你嘅諗法係我係多謝佢嘅貢獻，令到我受惠，就唔係我哋係咁貢獻俾人哋咯。咁呢個真係可以做到真係又再講先付出後回報，真係我哋自己可以享受到呢一個嘅幸福。咁我嘅人生座右銘咧就係4個字，叫換位思考。咁即係解作為咩咧？我哋每做一件事嘅時候咧，我哋都逆地而處，諗下對方。其實你係對方嘅話，你係會諗住點咧？咁會唔會有啲嘢可以幫到佢咧？只要你每一樣嘢都係喺人哋嘅角度出發嘅話咧，人哋一定會感受到你對佢嘅關心。咁我相信，如果你嚟緊喺唔同嘅事情上嘅話咧，佢亦都可以幫到你嘅喎。